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奈良啊，餵鹿仔啊！一拎住啲鹿餅咧，啲鹿咧已經好恐怖咁樣蜂擁而至啊，衝晒過嚟啊！而家要袋住啲鹿餅先，我哋上去睇一睇鹿仔先。Hello， 你好啊！哇，好多鹿仔啊！我冇餅餅，我未攞餅餅出嚟。佢而家係咁睇下我哋邊個有餅餅，就走埋嚟啦。我行入啲先餵你哋啊！把這條路通過挺好的。哎呀，這路太大了，快走吧！走我。哇，啲鹿仔好犀利啊！你一有塊餅咧，全部係咁衝埋嚟，完全係撞你囉柚啊！Hello，鹿仔。Hello，呢度啊，鹿，呢度，呀，哇，呢隻乖啊！冇咯，呢隻算乖啦，冇撞人啊呢隻。喂，仲有一個，哇，好乖啊！哇，又你，我冇啊，冇啦，好，拜拜。投降，投降啦！我而家咧就嚟到咧京都伏見稻荷切卡哇嘅本鋪啊，好得意，好多切卡哇，而家要入去睇下先。哇，睇下對面就係切卡哇嘅本鋪啦。喂，好多車，不過呢度好得意啊！而家嚟翻鋪頭裏邊，哇，門口已經見到小白啦，好得意啊！仲有黐仔喺度啊，好過癮啊！撈電，咦，有新商品喎，新商品啊！呢邊都有呢度嘅伏見稻荷狐狸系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OK，喺呢度可以吸引仔㗎。有店員小白啊，店員黐啊，好多唔同嘅禮盒。哇，好靚啊！呢都好靚。哇，有店員啊！啊，我想買呢隻店員小白好耐啦，一定要一隻啊！仲有店員兔兔、店員黐仔。呢度係京都嘅伏見稻荷狐狸系列，揀翻一隻先。狐狸系列，呢度好多切卡哇，狐狸嘅古本、飛鼠，哇，好多嘅狐狸系列啊！係啊，呢度限定噶，小白啊！呢個小白嚟嘅？呢個小白啊，兔兔咯，哇，好得意啊！仲有番薯，穿越嘅番薯系列都有啊！哇，好過癮啊！呢啲係袋都好靚啊！你攞個籃先啦，呢啲係食物嚟嘅，全部都好得意，好靚。哇，揀到完全忍唔到手啊！有呢啲豉油碟仔，番薯吊飾都有啊！我要揀一隻狐狸嘅黐仔定小白好咧？哇，兔兔又喺度怪叫啦，不停呀哈！
喂，小白好定黐仔好啊？小白好似特別啲啊。兔兔咯，兔兔都得意喎，兔兔都好得意喎。兔兔有益噶喎，呢度不如買兔兔，小白冇咩？買一隻兔兔咯，一係。有益個邊度啊？係啊，買一隻兔兔啊！我揀一隻兔兔先，買一隻兔兔好得意。仲有呢啲餅啊，蝦餅啊，蝦餅都得意啊，好搞笑啊！呢啲蛋糕，哇！呢個罐茶好得意啊，好可愛啊，綠茶嚟噶，煎茶啊，好可愛啊！狐狸限定鋪，成間鋪都好靚啊！哇，連 cashier 個位都好靚。好，我哋而家上樓上先。哇，有似卡華嘅衫，好靚啊！一嚟到已經有呢啲碗啦。衫啊 T 恤為主喎，呢邊呢啲 T 恤，環保袋其實都好靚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完全失控，我覺得係會。呢啲都係普通京都嘅系列，呢隻我都有。呢啲係平時嗰啲京都款、溫泉款，仲有呢啲鎖匙扣、襪啦、毛巾仔，毛巾仔好得意。哇！呢個黐仔好得意啊！呢度仲有一啲貼紙，都係一啲精品。呢一層係精品多嘅，浸浴球呢啲都有，精品為主。好可愛啊！呢啲碟仔，呢個袋都好得意啊！哇！呢個圖幾靚。嚟到呢度真係會失心瘋㗎。好，我要 shopping 先。呢邊仲有一個影相位俾人哋影相㗎，好多人排隊影相啦。哇！呢度實在太得意啦！我而家要唔影住啦，我而家要開始我嘅 shopping mode， 忍唔住啦。好，最後有戰利品，成間鋪都好可愛啊，真係超可愛。而家嚟到京都南山嘅渡月橋啦，哇！呢度嘅風景真係超靚、超靚、超靚啊！真係會俾佢震撼到啊！好多人都喺呢度打緊卡影相，真係勁靚咯呢度。離開渡月橋再向前行就嚟到商店街啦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鋪頭，亦都賣好多唔同嘅特色產品，大家都可以慢慢睇嘅。呢度仲有間鬆弛熊專門店同埋鬆弛熊餐廳啊！本身我哋都諗住食鬆弛熊餐廳，但係要等位等1個鐘啊，咁我哋冇咁多時間，所以放棄咗啦。好，再向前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到竹林小徑噶啦。呢度有間賣原子嘅，都好多人幫襯啊！仲有其他特色嘅鋪頭。嚟到竹林小徑啦，哇！佢真係好多竹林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咧，好似去咗嗰啲古代嗰啲古裝武俠片咧，嗰啲場景咁樣啊，
好靚啊！呢度都有好多人着住和服嚟打卡啊！之前睇新聞呢，話南山竹林小徑呢度附近呢有熊出沒啊！好彩我哋嗰日冇事發生，見唔到。我而家嚟到南山竹林小徑，個個都喺度影相。喺竹林小徑裏邊呢，有一間野公神社喎，都好靚噶。聽講呢就係主要求學業嘅，不過呢其實都可以求埋姻緣啊同埋健康嘅。我而家返到嚟爛波啦，就當然要去下呢個爛波嘅八坂神社啦。呢個神社呢就好近市區嘅，就喺爛波附近嘅啫，好近爛波啦、心齋橋啦、道頓堀嘅，即係行都行到過去嘅。所以呢，好多遊客呢都會嚟呢度參拜下、影下相嘅。咁呢度最出名嘅就係呢個大嘅獅子頭啦。聽聞呢個獅子頭可以幫你吞噬厄運，令到你轉運行好運噶，所以好多遊客咧都嚟呢度打卡啦，同埋參拜下嘅。我哋都唔執輸啦。嚟到道頓堀當然要坐下去個纜車啦，好多人排隊啊，我哋都排咗差唔多半個鐘先到我哋啊。好啦，到我哋啦，上車。咁呢個纜車呢，原來係冇門噶，佢淨係得條圍欄圍住我哋噶啫，好刺激啊！但係其實呢，佢會轉彎嘅，咁轉咗過另外一邊喺風景嗰邊呢，其實就有塊玻璃嘅，所以都好安全噶。而家見到呢一個位呢，其實都未去到最高噶。佢去到最高咧，係可以望到好遠嘅。而家我諗都係一半到嘅啫。咁我而家都係望翻下邊道頓堀嗰條河啦，同埋街道嗰啲風景咯。如果去到最高咧，可以望到好遠嘅。不過我就冇影到啦嗰度。咁我哋咧呢個纜車咧，成個車程咧就係15分鐘嘅。咁可以慢慢坐低欣賞下風景啦。呢度嘅夜景都幾靚，唔錯噶。